翻屋企啦，係啦，翻屋企啦，翻屋企啦，姐姐要冇零錢啊，冇買餸啊，今日有人送貨啊，好啦，11點啦，秀秀要入水啊，要換第二個水啊，12點水，好啦，冇玩啦，行完啦我哋嘅太陽又曬咗太陽啊，屙尿又屙咗尿。濕啊！而家肥仔都同爺爺返屋企咗啦。媽咪返工啊嘛，我哋嘅唔去買餸啊，今日一陣啦買嘢。姐姐冇領多錢啊，買嘢要錢啊嘛。唔知你睇下先啦，你睇下秀秀有冇報到？快啲返屋企啦，乖啦！哎呀，爺爺啊！哎呀，九子又唔想返屋企，唔知發生咩事。唉，又唔肯返屋企啊！係啦，我行完啦，好耐啦。行公園啊，大公園。係啊，哎呀，呢啲靚仔，愛咗未啊？哦，做晒啦。咁爺爺你行下邊啊？上咗床邊啊，幾隻狗一齊玩。哎呀，隻啊！哎呀，冇所謂啦，北仔啊，北仔你哋又喺度。係啊，冇所謂啦。北仔嗰度兩隻大隻嘅。冇所謂啦，大隻啊！係啊。阿北仔兩隻啊！而家個姐姐帶兩隻。哦，嗰個肥仔啊！大隻嗰隻咧。蛋糕唔係啊？唔係啊，講阿北仔啊。哦，白仔啊！而家有工人咩？個姐姐咯，以前冇啊。有個姐姐帶佢嗰隻有黑白嗰隻咧。哦，係啦。好鬼大隻嘅咧。哦，係咯。走啦嚇！好啦，返屋企啦，我哋嘅。